今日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呢前度嘅他年微影 KMB89號啊！咁啊，應該係 B9TL 啦，28MMC 乜嘢威龍啊？應該係佢個名咧係有個名嘅，又係鐵甲威龍係啦。個名咁長嘅鐵甲威龍。咁啊 KMB89號啦，咁啊而家啦係啦，咁啊拆開嚟睇下先啊，派街蛋嚟嘅而家係啦，咁我咧就喺呢度開啦，我為咗用開呢個微影咧，微影膠袋喎，而家用法係啦，咁啊大家睇唔睇個路線啊？係，大家而家睇唔到個路線嘅啦。又要咁樣拎住啦，咁啦，睇翻個路線啦，哇，路線咁蒙嘅喂，好啦，大家睇翻個路線啦，路線咧就係去郎翠月嘅234B 啦，咁啊係有咁嘅九巴月票嘅，係咪九巴月票啊？好似係九巴月票喎，好似係。好似係喎，好似係咪講翻月票啊？我唔明啊，因為02啦，係啦。咁啊，車牌啦，咪 NG956啊，NG956，車底編號係咪九龍灣車廠啊？車底編號係咪九龍灣車廠啊？係咪啊？車底編號係78號，係啦，78啦，而家係。依啱嘅鐵甲威龍咧，應該係第一架嘅版本啦。我又應該睇一睇先啊，睇下因為第一架版本。佢呢度一咧都會有呢個咁嘅係咪 WiFi？一定係唔係一定係九巴月票喎應該。鐵甲威龍係一九巴嘅路線啊。咁啊，車尾都係唔使詳細介紹啦，都係。冇廣告啦，喺平時都有翻個廣告嘅應該，應該係第一架嘅89號。咁啊，對於咁嘅微影嘅鐵甲威龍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咧，請俾個 like 我，咁咪我有個名嘅呢個鐵甲威龍啦。咁啊，中意呢條片咧，就記得嚟我哋嘅 channel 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好，拜拜啦。